Om Gana Tasma Hasya Gana Jana Salakaya Chashu Yumitam Yena Tasma Shugurude Namaha Nama Om Vishnu Padaya Radhikaya Priyamane Shushumai Bhakti Vedanta Nana Namine Nama Om Vishnu Padaya Radhikaya Priyamane Shushumai Bhakti Vedanta Nana Namine Vancha Kapaturu Bischa Kipasi Nobeacha Padinam Pafayo Vishnaveo Namaha Vidaya Tarasi Deva Pyaya Kesapacha Krishna Bhakti Radha Devi Savaya Namo Namaha Shri Krishna Chaitanya Prabhu Nityananda Shri Advaita Gadadhara Shivasati Gaura Bhattavinda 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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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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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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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Hare。好啦，咁先咧向我靈性導師啦，Bhakti Vedanta Narayan Goswami Maharaj 頂拜啦，亦都咧向整個 Rupa-Ruga 嘅列師列宗咧係頂拜噶，亦都向一啲嘅奉獻者啦、啲聽眾啦、新嘅朋友咧係頂拜啦。如果今日嘅課啦講得係有唔啱啦，又或者咧係有錯漏啦，請多多包涵Hare Krishna。好啦，咁今日咧係一個咧非常之吉祥嘅日子啦，因為今日咧就係呢一個咧。我哋先向我靈性導師頂拜，都向我呢一個Bhakti Vedanta Narayan Goswami Maharaj 頂拜啦，亦都向我訓示靈導師咧就係Bhakti Vedanta Swami 即係巴布巴頂戴啦，亦都咧就係向呢一個整個 Rupa-Ruga 嘅列師列宗咧係頂拜嘅，亦都向奉獻者、聽眾、新嘅朋友咧係頂拜啦。如果今日課講得係又唔啱，又或者錯漏啦，請多多包涵Hare Krishna。好啦，咁咧，因為點解話今日係非常之吉祥咧？因為今日咧，如果咧就係呢一個朝聖嘅喺呢一個 Navadip 啦，咁我哋通常就喺香港就搭飛機啦，就去到呢一個咧 Kolkata 啦，就係呢個加爾各答啦，然後咧就再搭的士咧，就去到呢一個咧 Sri Navadip Dham 啊，即係呢一個中文叫聖納亞島聖地啊。咁我哋咧就會喺師傅嘅帶領底下啦，咁咧就喺呢一個嘅師傅嘅廟啦，咁咧就會進行一個咧1連7日嘅呢一個朝聖啊。咁因為呢個 Navadip 咧，其實呢個聖地咧就係等同於我哋10月嗰個去1個月嗰個嘅華讚曼都拉嗰個嘅即係朝聖嗰個嘅即係個祝福啊。甚至乎咧即係更加重要咧就係呢一個咧係因為呢一個聖地咧係冇冒犯㗎，咁所以咧就係 Sri Chaitanya Mahaprabhu 咧係會派嗰個即係嗰個 Radha Krishna 嗰個純愛啊，咁所以咧就好重要啦。咁所以咧，如果即係師傅就會喺今日啦，帶我哋咧去到呢一個恒河啦，咁咧然後咧就喺度起誓啊，即係話咧呢7日裏邊啦，我哋咧都會咧去到咧就係唔同嘅即係 Sri Chaitanya Mahaprabhu 逍遙時光嘅聖地啦，然後咧就係聽喺嗰度咧聽嗰啲 Hare Katha。咁所以咧今日咧開始亦都會講咧呢一個咧 Navadip 聖地嘅呢一本書啦，叫 Sri Navadip Dham 啊。咁咧就係我哋師傅所寫㗎啦。咁今日會講嗰個嘅序言啦，同埋第一部分嘅，睇下講到幾多就得幾多啦。好啦，咁咧呢一本書啦，咁咧其實即係點解即係咧主啦呢一個 Shyamasundar 啊，咁咧其實佢係呢一個巴街王之子啦，即係 Nanda 爸爸嘅兒子啦，Yasoda媽媽嘅兒子啦，咁咧其實咧佢係一個絕對真理嘅極限嚟㗎。咁咧就係佢即係佢本身咧，佢本人啊，即係冇任何嘅源頭，因為點解佢本身就係至尊人格守神，係萬眾之源、萬物之源啊。佢可以講話咧係一個永恆啦、知識同埋極樂嘅化身啊！佢係有晒所有嘅能量，同一時間佢都係最仁慈噶。佢係完全咁樣體驗同埋品嚐咧所有呢啲超然嘅極樂情感啦。咁呢一位咧就係主 Krishna 啊，咁佢咧係上演佢一啲甜蜜嘅逍遙時光啦，而咧喺華讚嗰度啊，而家咧咁佢咧就係化身為咧呢一個咧書呢一個嘅 Gaura Sundara Mahaprabhu 啊，即係咧 Radha Krishna 嘅合體啊，因為咧佢嘅形象咧外表咧就係一個男性啦，但係佢嘅心髓咧係 Radharani 嚟㗎，咁咧就展現咗咧就係即係佢係嚟呢一個 Mahaprabhu 啊，其實咧佢就係展現咧嚟到派發咧呢一個咧純粹嘅愛意啊。咁所以咧，佢係展示咗咧一個非常之咧即係悲天憫人嘅一個嘅最高嘅程度啦，即係一個非常之仁慈啊！咁所以咧就主 Krishna 同埋主呢一個咧
Gauranga Sundara，其實咧佢哋咧都包含咗咧相同嘅一個靈性嘅原則Tattva 啊，咁所以住 Krishna 嘅居所啦，咁就喺呢個 Vrindavan 啊 ，Vrindavan Dham 啊 ，Vrindavan 嘅聖地，而咧呢一個 Gauranga Mahaprabhu 咧，佢嘅聖地咧就係 Srinaradip Dham。所以咧就喺各方面咧都好相似嘅，咁而且咧兩者嗰個州界咧亦都係32里啊，就係16個 kosa 左右啦，咁所以咧就咁所以咧偉大經典都揭示咗啦，主呢一個咧 Gauranga Sundara 嘅逍遙時光啊，原來咧就係 Krishna 嗰個逍遙時光嘅延續篇嚟㗎。好啦，咁而家講緊住 Krishna 啦，佢喺巴街即係品嚐啊一啲咧係好甜蜜嘅，同啲蘑菇娘一啲嘅唔同嘅生物體對佢嘅愛意啦，一個極樂嘅情感啦。而喺 Navadip 嘅聖地啊，咁咧佢就將呢啲咁嘅情感咧係派出去啊。咁如果嗰啲人啦，真係咧渴求呢一個巴街嘅呢一種超然極樂情感啦，而去做靈修嘅奉獻者啦，可以咧就係可以喺呢一個咧，點解話呢個Navadip Dham啊聖納麥島聖地係咁重要？因為呢個地方係唔計較呢個冒犯嘅，只要奉獻者咧去專一託庇俾呢一個咧呢一個嘅Gauranga Sundara同埋佢親愛嘅同友啦，咁就好輕易得到呢一個咧 Braja Prema， 即係華讚嘅純粹嘅愛意。所以咧 Navadip 聖地同 Vrindavan 兩者嘅榮耀咧，都唔係能夠咧用筆墨去形容㗎。而咧半神人嘅聖傳Narada Muni 啊，呢一個 Dirasha Nanada 啊，咁另外啦，仲有 Krishna 嘅朋友啦，就係 Sri Uddhava 啊，同埋其他好高嗰啲聖人啊，都擁有一個高層次嘅純粹愛意啊。但係咧，佢哋仍然都希望得到咧呢一種難以得到嘅華讚嘅愛意啊。所以咧，Sri 呢一個 Gauranga Sundara 嘅居所啊，就將呢一個咧純粹嘅愛意啊，就係賜俾咧託俾佢嘅奉獻者嗰啲收集者啊。所以咧Srinaradip Dham 啊，呢個納麥島嘅聖地啊，就好似咧主 Gauranga Sundara本人一樣咧，係非常之咧就係寬大為懷㗎。好啦，咁我哋開始咧介紹下呢個 Navadip 點解 Navadip 係點樣啦？咁佢個英文咧就係呢一個啦 Navadvipa。IP 就係 Navadvipa。好啦，咁呢個 Nava， 好啦，咁咧原來咧納亞島呢個聖地啊係由9個島咧組成㗎。Nava 啊 Nava 就係解9啊，1、2、3、4、5、6、7、8、9個9啊，而 Dip 咧就係解作咧就係島嶼啊，所以咧就有總共係有9個島啊，包括咗咧呢一個咧安達島啦、Anantadip 啦、法界島啦。呢一個Samadip啦，呢一個咧歌瑞姆島啦、Gotrudip 啦、馬迪亞島啦、Mayadip 啦，仲有科拉島啦、Koradip 啦、魚圖島啦、Rupatap， 仲有街魯島啦、Janudipa， 仲有呢一個咧姆達瑞姆島啊、Mutradip 啊，咁同埋咧呢一個咧魚澤島啊、Rupatadip 啊，咁所以咧原來每一個島啊，亦都咧就係呢個聖地啦，即係呢9個島亦都係代表咗咧9種嘅奉愛服務嘅居所啊。嗱，譬如第一個啦 Anantadip 咧就係代表咧自我歸依啦，法界島咧就代表聆聽啦，歌瑞姆咧島咧就係歌頌呢一個嘅意思啦，馬亞迪達島咧就係憶念啊，科拉島咧就係服務主嘅蓮花竹啦，魚圖島就係崇拜，街魯島就係獻上禱文。呢一個咧姆達瑞姆島咧就係為主作樂啦，同埋呢個魚澤島咧就係話視主為友喎。咁所以咧主 Gauranga Sundara同佢嘅同友啊，咁咧就係咧就係佢親密嘅同友，就喺整個呢個 Navadip 嘅聖地啊上演咧佢哋嘅逍遙時光啦。而呢一個咧 Gauranga Sundara就係喺呢一個納麥島聖地嘅周邊嘅地區啦，呢、這、一個聖高大嘅地區 Sugaramandula 就係上演佢嘅逍遙時光。咁佢嘅好多位同遊啦，亦都係顯現喺當地㗎，就係上演佢哋嘅逍遙時光，同埋咧實踐佢哋嘅靈修喎。咁去到而家啦，而家講緊呢一本書啦，所提及嘅令人憶起主嘅呢啲逍遙時光啦，呢啲逍遙時光咧，其實咧係永恆不朽㗎，係永恆咁樣出現㗎。
咁所以咧，好似喺呢個鳳愛寶庫啦、Bhakti Rashakara 啊，確認咗1.57裏邊啦，阿呀 P 啦、四 D 啦、卡利高啦、Raya、Kona Kona、巴瓦呀、D.P. 巴利帕呀，好啦，咁咧佢就講到啊。即使係今日啦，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高登Sundar 啊，同埋佢嘅同友啊，都係喺呢一個 Navadip 島咧上演佢哋嘅逍遙時光啦。但只係有咧極為幸運嘅生物體啊，先可以咧見到佢哋嘅咋。好啦，咁我哋咧去繞行呢一個聖納亞島嘅聖地啦，咁嘅話啦，咁呢啲 Jiva 即係我哋呢啲生物體啦，咁個生命啊就真係叫做咧功德圓滿啊！咁所以咧主喺呢一度上演佢最寬大為懷嘅呢一個逍遙時光啦，而且佢咁樣做啊，就係咧如果咧你係念誦住主嘅聖名啦，同埋聆聽住主 Hari 嘅命題啊，就會得到咧無限嘅福祉啊！好啦，咁所以咧，當馬哈帕布啦，即係呢個 Shama Sundar 進入咗佢咧唔展現嘅靈性嘅逍遙時光嘅時候啦，咁當時啦 Jiva Goswami 啊，仍然都係個僆仔一個少年嚟㗎。不久之後啦，佢就棄絕咗物質生活啦，嚟到呢一個咧 Sridhar Mayapur 啊。咁 Jiva Goswami 啦喺馬哈帕布嘅屋裏邊啊，就得到咧呢個主五聖體嘅其中一個啦，就係 Nityananda Prabhu 啊，嗰個咧無價嘅恩慈啊。咁咧就後嚟啦，咁佢咧就帶領咧呢一個 Jiva Goswami 啊，進行咗呢個咧32里嘅呢一個 Navadip 嗰個聖地嘅朝聖啊。咁喺每個地點啦，都詳細咁樣講述啦 Srimad Mahaprabhu 啦嗰個逍遙時光啊。咁我哋嘅僧師公啦 Srila Bhaktivinoda Thakur 啊，喺佢本書啊《聖納亞島聖地嘅榮耀》啊 Srinaradip Mahayan 呢一本書啊，就記載咗咧呢一趟嘅朝聖之旅啦，呢一個深切動人嘅一個描述啊。咁你睇翻喺 Parigam Kanta 嗰部分咯。好啦，咁幾年之後啦，Sri Chaitanya Mahaprabhu嘅同遊啊，咁咧就呢一個啦 Sridhara Thakur 啦，就帶領住咧 Srivash Acharya 啦、Srila Narottam Das Thakur 啦，同埋 Sri Ramachandra Karajai 啦，就履行咗呢一個聖納亞島聖地嘅朝聖啊。而呢一個咧 Srila Narahari Kakawati Thakur 啊，喺佢嘅《鳳愛寶庫》呢一本書裏邊啊，就係對呢一趟嘅朝聖之旅啊，描寫得非常之令人心醉。而呢一個咧 Srila Bhaktivinoda Thakur 嗰個嘅聖納亞島嘅靈性極樂波圖啊，係啦，就係 Srinaratip Bhavataranga 一書裏邊咧就係描述啦，即係講得咧好簡潔㗎，但係咧就令到人咧簡潔，但係同一時間咧就令到人咧好心醉啊！好啦，咁我哋嘅靈導師啦，就係 Om Shri 啦、Vishnupada 呢一個喺主嘅蓮花竹啦，喺主嘅Vishnu嘅蓮花竹底下啦，破除呢一個物質慾望 Asutara Satta Sushma Bhakti Pragana Kesava Goswami Maharaja 破除咗物質慾望 Asutara Sri Bhaktisiddhanta Saraswati Goswami Thakur Prabhupada，即係我哋嘅太師公。咁咧喺近代亦都開展咗咧呢一個嘅納亞島聖地嗰個朝聖之旅啦，按照住咧僧師公嗰個聖納亞島聖地嘅榮耀啊，朝聖嘅部分咧嚟到進行噶。咁佢就同幾千個朝聖者啦去做呢個朝聖啊，就係將呢個咧吉祥嘅良機啊，就係去到咧遍灑得更加大嘅社區啊。咁我哋嘅靈導師啦，就係呢一個咧呢一個 Jagaguru 已經進入咗咧係永恆嘅逍遙時光啦 Litilia Paswada， 喺呢個主蓮花竹底下啦，破除物質慾望啊，就我哋嘅師公啦 Srila Bhakti Pragana Kesava Goswami Maharaj 啦。咁佢咧就係遵從住太師公嗰個足跡啊，就每年咧都履行呢一個朝聖之旅啦。而嗰啲咧俾佢嘅託庇佢嘅奉獻者亦都係一樣啊。好啦，咁喺過去嘅45年啦，呢一位咧就係不值得一顧而微不足道嘅僕人啊，每年咧都有機會啦，就係參與咧呢一個嘅聖納亞島嘅聖地啊。咁我即係呢個係個師傅講緊佢自己啦。咁佢師傅啦，同埋佢嘅靈導師啦，亦都履行呢個朝聖好多年啊。就係咁啦，就係好多次機會咧，就係從咧呢一個咧師公嘅蓮花口裏邊啊，去咧就係聽到咧佢描述啲逍遙時光啦，同埋哲學嗰啲結論啊。
後嚟啦，當呢一個施工進入咗唔展現嘅靈性嘅逍遙時光啦，咁咧就師父咧就喺呢一個高迪亞嘅維丹達修會指引嗰個底下啦，咁咧就履行朝聖啊，所以咧呢本書咧就係描述呢個蓬萊寶庫嘅資料啦，尤其係真施公啦 Srila Bhaktivinoda 嗰本書啊，聖納瓦島聖地嘅榮耀啦，同埋佢咧喺呢一個另一本書啦，聖納瓦島嗰個嘅靈性極樂波圖啊，作為基礎㗎。好啦，咁主 Chaitanya Mahaprabhu啦，對於主 Krishna 純粹超然嗰個奉愛服務嘅永恆宗教叫 Prema Dharma 啊，咁咧就係廣泛咁樣咧傳到去世界各地啦。所以咧無數嘅印度同埋海外嘅朝聖者啊，都前嚟覲見啊，主 Chaitanya Mahaprabhu顯現嘅地方就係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啊，就係 Srimad Mayapur 啊。咁如果係去有機會帶大家去呢一個嘅Navadip 啦，一定要去呢一個 Srimad Mayapur 呢個地方㗎，好重要㗎，因為咧係馬帕布嗰個顯現嘅地方啊，咁佢就喺呢一個咧納瓦島聖地嘅各個逍遙時光嘅地方啦，仲有佢嘅同遊嘅顯現嘅地方啦，同埋逍遙時光嘅地方啊，咁所以咧就啲師父寫呢本書啦，其實就係幫我哋咧好想去了解嘅時候咧，可以有多啲參考咯。咁所以師父啦就係最可敬嘅領導師，至高無上啦，天鵝般偉大嘅偉大嘅奉獻者嘅翹楚啦，Om Shri啦呢一個嘅 Vishnu 蓮花足底下破除物質慾望嘅即係呢一個嘅我哋嘅師公啦 Srila Bhakti-Praghna Kesava Goswami Maharaj 啦，咁係我哋高迪亞嗰個逍遙傳系 Sampradaya 嘅守護者嚟㗎，亦都係我哋高迪亞維丹達修會同埋咧轄下遍佈全印度高迪亞嗰個廟啊嘅創建嘅典範師啦。咁佢喺呢一個咧Mathura Dham啊，即係喺呢個呢一個咧馬圖爾嘅聖地啊，就確立咗咧，就開咗一個廟啊，就係呢一個咧Srimad Kesava Gaudiya Math啊。咁呢一個嘅就向一啲嘅講印度語嘅人啦，嚟到咧去傳授主 Chaitanya Mahaprabhu嗰個純粹嘅宗教。咁因為師公嘅無緣恩賜啦，同埋激勵啊，就令到大量嘅孟加拉嘅語，即係嗰個語言啊，即係大量孟加拉語言嘅奉愛嘅典籍啊，咁咧就被翻譯咗咧做呢一個印度語啦。好啦，呢一項咧翻譯嘅工作啊，直至到而家依然係繼續㗎。咁所以師父啦就話我啦，我能夠代表我嘅領導師啦，向讀者去呈現呢一本書啊，實在咧感覺到好榮幸。所以咧師父就話最後啦，師父咧就提及啦呢一本書啦，有賴呢一個高迪亞維丹達嘅現任主席同埋典範師啦，就係佢嘅神兄弟啊，雲遊四海嘅典範師啊 Parashara Acharya 啦，就係 Srila Bhakti Sushumai Bhaktivedanta Vamana Maharaj 啦，嗰個熱誠雅量同埋心智嘅支持底下啦，就火速咁樣完成啊！咁所以咧，師父咧就對呢個 Vamana Maharaj 咧係好感激㗎。咁咧就係話啦，願咧呢一本書啊，願佢將呢本書啦獻俾我哋嘅領導師嘅蓮花足裏邊啦，從而咧就係將佢嘅愛賜俾我哋啊！賜俾師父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喺佢嘅蓮花足底下嘅禱告啊！咁所以咧，跟住之後咧就講到呢一本書要多謝咩人啦？咁呢個我就唔再詳細講啦。好啦，咁跟住咧開始咧講到嗰個嘅序言啦。咁呢個序言咧就係講到好多即係點解會有呢一本書寫嘅原因啦。咁嗰度都唔係詳細講啦。咁跟住就即係多謝一啲贊助或者係即係出錢資助或者幫手做校對啦嗰啲嘅即係人士啦 Brahmachari 啦或者 Maharaj 或者奉獻者咁樣啦。好啦，跟住咧就開始咧講到呢個聖納瓦島聖地嗰個壯麗非凡啊！好啦，咁咧就師父啦就向呢個聖納瓦島聖地頂拜啦。點解咧？原來呢一片超然嘅土地啊，其實係好動人㗎，係令人心醉神迷㗎。咁喺呢一個咧 Chandogya Upadi， 咁呢一個咧就係燦多亞奧義書裏邊啦。咁咧就講呢個 Navadip 嘅聖地啊，就叫做咧 Brahmapura 啊，即係叫梵嘅城啊。咁而喺附典 Smriti 裏邊啦，就嗌呢個地方咧就叫做咧呢一個咧 Saradip 啊，即係話呢一個係一個天堂島啊。咁但係啦，熟知道咧呢一個超然嘅極樂情感嘅一啲好稀有嘅奉獻者啊，就知道呢個地方咧唔係少嘢啦。咁呢個地方其實咧就係巴家嘅華讚嘅聖地。
好啦，咁所以咧呢個聖納亞聖地啦，聖納亞島聖地咧就係失傳媽媽嘅仔啊，就係呢一個咧Satchitananda Gowrahari 嘅逍遙時光嘅地方，佢係以呢個 Radha 嘅情感啊，同埋咧 Radha 身體嘅光芒啊作為特色啦。而主 Krishna 啊就係一切喜樂嘅王啊 Rasa Raja 啊，而呢個 Radharani 啊就係守神嘅狂喜嘅嗰個愛意嘅化身啊 Mahabhav 嘅化身。咁所以主 Hari 咧其實就係兩者嘅混合體啦。Anta Krishna Bahi Gora 內在嚟講佢係 Krishna 嘅本人啦，而外表上咧佢嘅膚色咧係好亮麗㗎，咁所以叫 Gora 啊。咁所以呢個聖地 Dham 啊個榮耀咧係好深不可測㗎，亦都唔能夠咧用其他聖地同佢比㗎。所以咧主 Chaitanya Mahaprabhu啦，咁咧對呢個聖地啊係永存不朽㗎，就好似一般咁深遠同埋奧妙啊！但係咧，我哋作為一啲叫受條件限制嘅生物體啦，我哋咧其實唔可能咧用我哋嘅肉眼啊見到真正嘅聖地㗎，因為咧我哋係背離咗主啊，所以因為咁啦，所以咧我哋咧就俾主啊，所以咧我哋咧就俾主嗰個假象嘅能量啊，Mahamaya大假象啊嚟到覆蓋啊。只有咧透過主嘅內在能量 Yogamaya Devi 啊，瑪雅女神啊咁嘅恩慈啦，咁將呢個大假象啊移除咗咧，移除咗咧就係呢一個對物質存在嗰個假象嘅覆蓋啊！我哋呢啲作為生物體啦，先可以真正見到主嘅神聖嘅居所啊！所以真師公咧 Srila Bhaktivinoda Thakur 啊，喺佢嘅聖納亞島嗰個靈性嘅極樂波圖啊 Srinarathidam Bhav Taranga 裏邊解釋過呢一點啊，第11個詩節啊 Maya Jaratava Kasudeva Karashagara Jata Maya Bhumi Jaladara Jata A Maya Kipa Kori Jala Duhaya Jahana Ahideka Sursala Shimaya Bhawana。咁個中文嘅意思咧，就係話我哋兩隻眼啊，係被假象嘅能量蒙蔽啊嘅人咧，我哋咧望向聖地啦，我哋結果係見到啲咩咧？只係咧一個好普通嘅地方啦，同埋一啲物質嘅元素啦，譬如土地啊、水啊咁樣啦。但係啊，當呢個假象嘅能量啊，係咧仁慈咁樣掀起佢嘅覆蓋嘅話啦，咁樣啊，我哋先會見到一個咧，即係堂皇壯麗嘅一個超然嘅居所啊！所以咧，主 Krishna 嘅逍遙時光 Krishna Lila 同埋宣瑪哈帕布嘅逍遙時光 Gaura Lila 咧係冇分別㗎。咁就好似啦 Vrindavan 嘅聖地啊 Vrindavan Dham 同埋 Navadvip Dham 係冇分別㗎。而呢一個咧 Gaura Hari 嘅逍遙時光就係 Krishna 逍遙時光嘅延續篇啊。所以咧喺呢一個 Dwapara Yuga 嘅尾聲啊，呢個年代嘅尾聲啊。最仁慈嘅呢一個巴迦王嘅子啦 Rajananda 啊，就係主 Krishna 啦，佢係一切咧超然極樂情感嘅首席嘅享樂者啊，就同整個嘅巴迦嘅地方同埋佢巴迦嘅同人啊一齊降臨到咧呢一個物質世界，係上演佢咧各種各樣嘅逍遙時光啦，藉此啊將佢嘅超然嘅愛啊賜俾我哋呢啲生物體啦，咁佢係為咗呢個目的而顯現㗎，所以咧主嘅聖名同佢嘅居所係充滿無盡嘅恩慈啊！但係作為生物體啦，我哋係唔能夠輕易咁樣獲得主 Krishna 嗰個純粹愛意㗎，因為咧主啊其實咧就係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哋啊係累積咗一啲滔天嘅冒犯啦，咁所以咧就係念誦一旦係冒犯聖名啦，就唔可能咧得到呢一個純粹嘅愛意㗎啦，而令到我哋最驚歎，令人最驚歎嘅係咩咧？當我哋念誦 Gauranga 嗰個嘅聖名嘅時候啊，到訪佢嘅神聖嘅居所同埋咧神聖嘅居所啊，同埋實踐對佢嘅奉愛嘅時候啊，冒犯啊就唔覺得係一件咩事啊！所以咧即係呢一個 Krishna 嘅呢一種純粹嘅愛意啦，係好難達到嘅，好難得到嘅。但係如果咧喺呢一個嘅 Navadvip 嘅聖地啊，我哋能夠讀出主 Hari 啊同埋主 Nityananda Prabhu 嘅聖名啊，咁 Krishna 嗰個純粹愛意啊，就會喺我哋嘅心裏邊啊，輕易咧嚟到咧係展現啊。但係即使咧嗰個人咧係冇禮即使係佢係好冇禮貌啦，同埋有冒犯都好啦，咁都會得到咯。所以咧呢一個咧 Jagamagaya 呢兩個咧喺呢一個嘅
即係呢個納亞島裏邊咧係個大壞蛋啦。咁咧佢哋咧就即係一啲唔好嘅聯誼啦。本來佢哋出身好高貴，但係因為一啲唔好嘅聯誼啦，所以墮落咗啊，就飲酒啦，就係好似個大霸王咁啊。但係呢啲咧Prabu啦，就係都想將崇愛咧係俾佢哋啊。咁結果咧就點不知咧，即係Jaga啦咁咧就係攞個佢當時係飲醉咗酒啊，就攞住佢個嗰個酒瓶啊，剝濕咗呢啲Prabu，搞到呢啲Prabu咧係流血啦。最後咧就啲奉獻者就通知馬Prabu啦，馬Prabu想用飛輪咧殺咗佢哋㗎。但係咧呢啲Prabu咧向佢求情啊，就係話咧你呢一個化身咧係唔可以殺人嘅，你呢一個化身咧係為咗要派發呢個純愛啊，所以咧連呢啲大壞蛋咧馬Prabu咧都會救啊，都會俾恩慈俾純愛。所以咧呢個Navadip聖地啊，仲有一個咧好獨特嘅要恩慈，但係乜嘢咧？原來咧嗰啲收集者啊，咁咧就係如果以一個中性或者係僕人嘅情懷啦，嚟到咧就係中性咧 Sata Rasa 或者僕人嘅情懷 Dasa Rasa， 咁咧嚟到咧去崇拜主 Gauranga， 咁佢就會輕易咁樣得到咧就係呢一個嘅 Krishna 嗰個手足嘅情懷啊 Saha Rasa。咁咧就或者啦，就係父母嘅情懷啦 ，Rashala Rasa， 或者情意綿綿嘅愛侶情 Madhura Rasa。咁所以咧，我哋僧師公咧 Srila Bhaktivinoda Thakur解釋啊，我哋咧應該咧係以一個僕人嘅心水啊嚟到去崇拜咧 Mahaprabhu 㗎。當呢一個僕人嘅心水啊成熟嘅時候啦，收集者心裏邊啊就會展現咗咧對 Radha Krishna 嗰個濃情厚愛㗎啦，最崇高嘅一個極樂嘅情感啦。咁喺嗰陣時啊，咁嗰個人咧就會見到佢係靈修嘅對象啊，就係 Sri Mahaprabhu 啊，其實啦就係 Sri Radha 同埋 Krishna 嗰個合體嚟㗎。好啦，咁即使啦係呢一個嘅我哋嘅人類之父啦 Brahmaji 四面佛啦，亦都唔能夠完全描述到啦 Navadip 聖地啊呢一個咧無邊無際啦而又無窮無盡嘅榮耀啊！神中嘅神啊，大神明 Mahadeva 燒毀神啊，亦都係唔可以。又或者有數千個嘴嘅呢一個嘅 Ananda Dev 都好啦，都唔能夠描述。咁所以啦，無數年代以嚟啊，半神人啊、女神啊，仲有呢一個燒毀神嘅11個抗子 Ruda 啊，同埋咧呢一個嘅斯達星宿嘅半神人啊 Shiha 啦，亦都係為咗得到呢一個 Shura Gaura Chandra 嘅恩賜同埋對聖地嘅恩典啊，而喺納亞島聖地多個地方咧嚟到咧係崇拜Mahaprabhu啊。幾犀利，所以咧神訓經 Shruti 啦、副典啦、密宗 Tantra 啦、宇宙古啲 Purana 啦，同埋其他嘅經典啊，都好隱晦咁樣模糊咁樣描述咗呢一個咧 Navadip 啊呢一個聖地嘅真正壯麗嘅地方啊，只有藉住咧由是尊主啦，同埋佢嘅奉獻者嘅恩賜啊，我哋先可以能夠理解一啲啲嘅咋。好啦，咁喺呢一個 Satya Yoga 啊，同埋呢一個 Trita Yoga， 同埋呢一個咧 Dwapara Yoga 啊。聖納亞島聖地嘅榮耀啊，都係一直保密㗎。原來咧呢一個係主嘅願望嚟㗎，直至到喺而家呢一個金銀銅鐵器嘅年代、卡利年代啊，呢一個聖地嘅榮耀啊，先能夠咧展現出嚟啊。其他嘅聖地嘅影響力咧就會減退咗。好啦，咁所以咧，至尊人嘅首神巴皆王之子主 Krishna 降凡為主 Gauranga Hari 啊，咁傳揚咧呢一個咧唱頌聖名啦，同埋咧分贈啊呢一個純粹愛意啊，而福澤眾生。唔單止係咁啦，佢為咗要咧親自咁樣品嚐啊 Radharani 嗰個情感啊而降凡啊，而佢最珍貴嘅居所 Sri Vrindavan 啊，直至嗰陣時仍然係被覆蓋㗎。咁屆時咧就顯現咧就係為呢一個 Navadip 嘅聖地啦。並且強大咁樣賜予咧呢一個咧滿載純粹愛意嘅奉愛 Prema Bhakti 啊，犀利！所以咧，如果喺主呢一個咧Gaura Sundar 嘅居所裏邊啊，託庇俾佢嘅話啦，我哋就能夠輕易得到Srinanada Muni 啊呢個聖人同埋其他佢親愛嘅奉獻者啊，亦都好難得到嘅呢一種純粹嘅奉愛啊。咁所以啦，呢一個咧 Sri Gaura Hari 啦，同埋佢嘅五聖體嘅同友啦，呢啲啦 Prabhu 啦，都唔會認真咁樣咧去計較咧我哋呢啲嘅生物體嘅冒犯啦。咁所以佢嘅地方亦都係唔會計較，只要咧你住喺呢一個 Navadip 嘅聖地啦，滿懷信心咁樣咧嚟到去繞拜佢啦，就能夠達到巴皆至高極樂嘅情感啊 Una Rosa Rasha Rasa 裏邊嘅純粹嘅奉愛啊。
好啦，咁跟住我哋講下咧呢個 Navadip 嘅聖地佢嘅外貌同埋大小係點啦。咁成個 Navadip 嘅聖地係有9個島啦，頭先講過啦，位於呢一個純粹奉獻者嘅呢一個嘅 Bhagawati Bharatati 啊，即係呢個恒河啊，更加女神啊，兩岸嘅聖高達嘅聖地 Sugora Madula。咁所以咧純粹嘅奉獻者啊，咁咧就係喺恒河啦呢一個地方咧裏邊咧。嗰個嘅嗰個地即係一路途經啊，咁、那個恒河啦，咁好係即係彎彎曲曲㗎，咁咧就呈現一個咧之字嘅流動啊，之係即係唔係知道嘅知係知咧，即係好似之所以嗰個之啊，即係一個一點跟住一撇一劃再落去嗰個之咯，之後個之啊。嗰個之字嘅流動啦，好似咧就唔想點樣繼續上行咁啊！咁而馬帕布啦嘅呢一個遊樂場啦，原來咧就係永遠咁樣咧緊抱住咧呢個地方。好啦，咁呢個聖高達地區啦 ，Gora Madula 啦，延綿咧就係21個嘅Yojana 啊。咁而聖恒河女神啦，Ganga Devi 啦，就流經咗咧佢嘅中心嘅地帶啦。而Navadip聖地啊，係位處喺呢一個咧高達嘅聖高達嘅地區嘅中心。而嗰個地方嘅中心咧，就我哋頭先講好重要馬帕布嘅出生地啦，就係 Mayapur 啊。咁呢一個叫 Yoga Pit Mayapur 啊，舒馬帕布就喺呢個地方咧顯現㗎。咁所以啦，高達嘅地區咧就係好似一顆如願嘅寶石啦。因為此地嘅萬物啊，包括水啊、土地啊、樹啊，全部都係靈性啊！你會見到咧嗰度啲樹咧好大好棵，全部咧都係好有生命力㗎。好似哈利波特嗰啲咁樣啦。咁全部都係靈性啦，所有聖地啊，譬如7個聖城啊，仲有恒河啦、Yamuna 河啦，同埋呢個 Saraswati 河亦都包含喺裏邊啊。所以咧，我哋深入睇咧係如果咧。就係之後咧仰賴咧 Sri Nityananda Prabhu 啦嗰個恩慈啊，我哋先可以咧真正咁樣感見咧呢一個非凡嘅即係聖地嘅壯麗啊！好啦，咁呢一個 Navadip 嘅島啊，個形狀咧，如果你睇翻個地圖啦，咁佢好似咧8朵蓮花㗎，咁中間咧就係呢一個咧安塔島嘅馬哈城啊 Underdeep 啊 Mayapur 啦。跟住咧就係呢一個法界島啦 Samadhip 啦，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嘅歌瑞姆島啦 Botrom Deep 啦，跟住咧就到呢一個馬迪亞島啦 Maya Deep 啦，跟住就 Kora Deep 啦 Korai 島，跟住咧就到魚扎島啦 Rudra Deep 啦，跟住到街路島 Jagannath Deep 啦，跟住就到Mothra Deep 啦。跟住咧就到魚圖島啦，跟住 Ruta Deep 啦，咁就構成咗呢一個蓮花嘅8塊嘅花瓣啊！咁所以咧呢個 Sugora 嘅地方嘅中心啦，就係呢個 Navadip 嘅聖地啊！佢嘅周界咧就有16個 Gosa， 即係大概32里啦，亦都好似咧蓮花嘅囊嗰個皮瓣一樣啊！咁而根據經典啦 Sri Chaitanya Mahaprabhu 顯嘅地方啊，就係呢個安達島嘅馬哈城啊。同呢一個咁咧就係呢一個嘅法界島啦、歌瑞姆島同埋咧馬迪亞島咧一齊咧係位處喺恒河嘅東邊啊。咁而5個島嶼啦、科拉島啦、魚圖島啦、呢一個魚扎島啦、街路島啦同埋歌瑞姆島啦，就位處喺西邊啊西邊。咁你睇翻咧已經有500年歷史嘅政府嘅地圖啦，同埋研讀當時嘅嗰個權威嘅經典啦，就好清楚證明 Sri Chaitanya Mahaprabhu顯嘅地方咧就喺恒河嘅東邊啊。而呢一個咧就係至尊主嘅塞坦尼經咧 Sri Chaitanya Bhagavata 啊，仲有永恆嘅塞坦尼經出啦 Chaitanya Charitamrita 啦，同埋其他咧源遠流長嘅權威經典，亦都清楚描述咗咧呢一個 Mayapur 啊馬雅城嘅聖地啊。咁咧，仲有呢一個咧，昌卡斯個墓穴啦、Samadhi 啦、巴拉拉啦，呢一個巴拉拉 Shana 嘅堡壘啦，仲有咧呢個巴拉拉池啊、巴拉拉 Dage， 仲有呢一個咧就係Shilahara Anga， 即係Shirasa Panti 嗰個嘅居住嘅地方，仲有其他咁樣嘅地方噶。咁點樣咧？就係佢哋點樣係位於喺恒河嘅東邊咧？唔係好遠嘅地方咯。咁而那島咧，僅係而家咧先係去到恒河嘅西邊。事實上啦，咁嗰時咧，科拉島嘅原有嘅位置啊，
所以咧，當恒河淹沒咗原來嗰個嘅呢一個那拉啲島嘅時候啊，島上面嘅居民啦就搬到去西岸更加高嘅地方啊。咁呢啲咁樣嘅掩蓋咧，時時都有發生嘅。所以咧，今日啦，眾多好靚嘅高聳嘅廟宇啦，又再次咧點綴住咧喺恒河嘅東邊啊。好啦，咁我哋去繞拜呢個那拉啲嘅聖地啊，係由邊度開始嘅咧？就由呢一個安塔島啊，呢一個嘅 Mayapur 啊，即係 Krishna 出生嘅地方開始啦。然後由呢個地方咧，我哋跟住就去到咧法界島啦、哥瑞姆島啦、馬迪亞島啦，而去到渡過咗恒河之後啦，我哋就繼續咧去科拉島啦、魚圖島啦、加魯島啦、Gautam 同埋魚澤島啦，然後再翻去咧呢一個安塔島，完成成個朝聖之旅啊！咁魚澤島以前咧就係位處喺恒河嘅西岸啦，但係而家咧就位處喺恒河嘅東邊啦。咁展開呢一個年度朝聖嘅吉日咧，多數都係2、3月啦，Phalguna。咁兩個週月嘅兩個禮拜嘅月明嘅第8、9日咧，而係喺同一個月嘅滿月Purnima咧嗰度咧就完成咗呢個嘅朝聖啊。咁咧係非常之吉祥㗎。咁樣每日咧都會去到1、2個唔同嘅島啦。而喺呢一個主嘅呢一個嘅 Gaurahari 顯義嘅日子 Purnima，我哋就會緊見呢一個咧瑪雅城嘅聖地Yogapith 嗰度啊。好啦，書北天面到咧Thakur喺佢嘅聖納亞島聖地嘅榮耀呢本書裏邊啦，係以孟加拉嘅詩歌啊，好優美咁樣描述咗咧呢一個聖納亞島聖地嘅朝聖之旅啊。而佢喺佢嘅納亞島嘅靈性極樂波圖咧裏邊都有少少描述嘅。就好似咧呢一個咧就係聖南亞哈 Sunanarahari Chakravarti Thakur 喺佢嘅奉愛寶庫嗰本書Bhakti Rasalakara 咧描述嘅一樣啊。好啦，咁轉啲 Nityananda Prabhu 啊，首先咧就會帶領 Jiva Goswami 啦，履行呢個朝聖之旅啦。之後咧馬帕布嘅僕人Sri Srinath Thakur 啊，佢係馬雅城嘅居民嚟㗎，就帶領咗 Srirasa Acharya 啦、Srinarottama Thakur 啊同埋呢一個 Ramachandra Kavadre 就走遍咧成個聖地啊。而呢一個咧 Srila Bhaktivinoda Thakur 本人後嚟都履行咗咧同一個朝聖之旅啊，亦都喺呢一個咧Navadip 呢個聖地嘅榮耀呢本書啦，描述咗咧全部9個島嶼嘅朝拜地點啦。咁 Srila 我哋嘅太師公啦 Srila Saraswati Thakur 啊，繼續咧每年咧都會履行呢個朝聖㗎。而佢嘅主要門徒啦，就係到而家啦，都繼續咧係繼續係做呢一個嘅收集啦。喺履行呢個朝聖之旅嘅一啲嘅好多嘅門徒當中啦，咁我哋嘅 Jagaguru 啊，就係咧我哋師公啊 Srila Bhakti Praghna Kesava Goswami Maharaj 啦，同佢嘅一啲嘅追隨者啦，亦都係有做呢一個嘅朝聖㗎。好啦，納亞島呢一個9個島嶼啦，每一個島都象徵咗咧呢一個嘅正經博家雅談Srila Bhagavatam 描述嘅以下9種嘅奉愛，頭先都講過啦，譬如嗰個瑞姆島就係唱頌 Kirtan 啦，馬迪亞島就係憶念 Sarvana 啦，科拉島咧就係服務主一蓮花燭 Pada Sarvana 啦，魚圖島就係崇拜 Acharya 啦，街路島就係獻上統物 Vadana 啦，呢一個無達瑞姆島咧就係為主做僕人啦 Dashram 啦。魚圖島咧就係事主為友啦、山淫啦，同埋法界島咧就係呢個沙灣啊，而同埋呢一個咧安塔島咧就係呢一個將自己係完全歸於俾住 Atman Nirvana 啊，所以呢9個島咧係非常重要。咁喺巴加嘅12個森林啦，都隱藏咗咧喺呢個 Navadip 9個島嶼裏邊㗎，但係呢啲森林咧喺 Navadip 上面嗰個順序咧就有唔同啦。咁譬如啦，呢一個安達島咧就係呢一個咧 Gokula Mahavan 啦。咁跟住呢一個 Puttagon 即係咧巴拉拉池啊。而以北嘅馬道森林 Madhuvan 同埋呢一個 Madhura 城啊。好啦，咁喺呢一個馬道嘅森林中央啦，就係呢一個咧舒華達魚嘅小屋附近啦，就係呢個 Vishwanath 啊。而 Sri Chaitanya Mahaprabhu 啦。咁咧就係就嗌咗呢個卡斯咧洗心革面之後啦，就喺呢個地方咧度休息咯。好啦，咁而嗰個瑞姆島係咩咧？就係無數嘅牧牛童居住嘅 Nandagram。當呢一個 Sri Chaitanya Mahaprabhu啦，同埋 Nityananda Prabhu啦，憶起佢哋同牧牛嗰啲牧牛仔一齊嘅一啲牧牛逍遙時光嘅時候啦，就會喺呢一度沉醉咗咧呢一個嘅狂喜極樂當中啊！
馬島咧就係美景森林卡哇灣嘅一部分啦。而聖湖 Pushkara 同埋呢一個 Nirashrashrana 亦都係呢一地方。而科拉島咧就係呢一個咧 Bura 灣啊。咁而呢一個咧就係Champaka Hata 啊，就係呢一個樹膠森林啊，就係呢個 Kandy 灣。魚圖島咧就係呢一個咧就係 Radhakund， 亦都係 Vrindavan 嘅一部分啦，唔係好遠啦。呢個科拉島嘅呢一個 Kuliapada 咧就係呢一個嘅高阿丹山啊。而佳路島咧就係呢一個咧巴薩嘅森林 Batrawan 啦。而呢一個咧盧達瑞姆島啊，就係呢一個咧 Batran 啊。而呢一個姆達瑞姆島嘅馬哈城啊 Mahapura 就係美景森林。魚圖島咧就係呢一個木蘋果嘅森林啊 Balawan。而呢一個魚澤島附近嘅法界島咧，亦都係呢一個木蘋果森林嘅一部分啦。而 Vrindavan 嘅聖地嘅12個森林啊，就係咁樣隱藏咗咧喺呢一個 Navadvip 島嘅聖地嗰個嘅裏邊啊，幾犀利！好啦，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跟住之後就會開始咧講第一章噶啦。所以咧呢一個今日會起誓啦，跟住1連7日啦，日日都會去1、2個島咁去朝聖啦。咁跟住去到嗰度咧，就會喺嗰度地朝聖咧，就會講馬帕布嗰啲逍遙時光啊，或者去桐油嘅逍遙時光啊咁樣咯。咁跟住或者喺嗰度食 prasadam 啊，或者翻廟度食 prasadam 啊。咁就係都會行到好攰啦，所以有啲人咧就會係坐車啦，即係坐啲 rickshaw 啊咁樣啦。咁通常咧，我哋朝聖啦，最好嘅話就係赤腳啦。如果真係唔得咧，就着襪行啦。如果仲唔得咧，我哋就會着襪着鞋啦。如果都仲係唔掂嘅咧，咁就最後先坐車咯。咁因為咧，原來你赤腳咁樣行嘅時候，你得到嘅祝福係100%。當你着鞋嘅話咧，你就會減半噶啦，你嘅祝福就會得咗一半咯。咁所以我哋盡可能咧，所以第一日即係行完之後咧，通常都會攞啲艾咧嚟分下隻腳啦，冇咁攰啊。第二日咧就繼續行咯。咁所以咧就好重要呢一個 Navadvip 嘅朝聖1年。即係7日，通常頭尾加埋10日啦，咁咧係得到咧馬帕布好多嘅恩賜啦，希望有機會咧可以帶大家去啦，因為呢個地方咧真係好重要啊，係咪咧？佢係充滿咗仁慈，佢唔會係去到即係好樸素，唔會話真係好城市咁嘅 feel 啦，咁所有嘢都係好簡樸、好樸素啊，你會感覺到咧嗰個靈性嘅力量啊。